你聽緊嘅係異世界轉生預備班，一個香港人廣東話 TRPG 嘅頻道。每一集我哋都會帶嚟唔同嘅嘉賓、唔同嘅系統、唔同嘅新聞、設計、設定或者唔同嘅團體。所以無論係新朋友、舊朋友、骨灰級玩家、DM、KP 或者 GM 都好，我希望呢個節目都能夠帶俾大家一個歡樂嘅時刻。好，事不宜遲，去翻今日嘅節目內容啦。歡迎大家收聽異世界轉生預備班。今集呢，我哋講一講個 topic 呢，就係講乜嘢叫做 role playing， 或者 role playing 唔同深度嘅一個晉升或者一個比較啦。咁事緣呢，就喺趣上邊啦，有一位朋友啦，咁叫做COC Keeper 咁樣啦。咁呢位朋友提咗個問題嘅，就係講點樣去提升你role playing 嘅水平。咁其實呢個問題呢，我都同朋友傾過一段時間，大家都傾咗幾年咁樣啦。咁都冇一個好 concrete 嘅共識，大家嘅諗法都有啲唔同啦。咁今日呢，我即係適逢呢個又提翻呢一個問題出嚟啦，咁就想同大家傾一傾，究竟唔同嘅諗法咁樣啦。我諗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解讀嘅。咁我自己呢，就咁我哋今集咧就會講一講我師傅啦。我師傅我成日都講，我師傅係叫阿 Marcofield 嘅。Marcofield 係MCDM 嘅一個 production house 啦。咁近期係出咗 Jaw Steel 呢隻 TRPG 啦。佢本身係一個做咗我諗都有30幾至到40幾年喺即係 game industry 入邊做過好多唔同嘅即係 technical leading 嘅崗位咁樣啦。咁佢有一個 YouTube 嘅比較早期少少啦，佢 YouTube 嘅 series 咧就講點樣去做 GM， 點樣去做一個設計，或者係成隻 game 嘅 design 點樣啦。咁俾好多 inspirative 我嘅。咁所以kind of 呢個 channel 會出現嘅原因都係因為呢一個緣分咁樣啦。咁今集咧我哋會用佢其中一個 video 講係 role playing 嘅，我諗做一個藍本咁樣啦。咁我會鼓勵大家睇翻英文版本嘅。咁但係大家知道即係我哋香港人就時間比較緊迫少少啦。咁我呢一個 podcast 咧主要係你當係一個 introductory 又好，或者一個 summary 都好啦。咁就去講大約佢有嘅概念。咁但係我都好希望大家去可能參與翻我哋趣上面嘅討論啦，講緊呢個 topic 啦。咁我哋喺個 description 咧，我哋會放翻ACOC Keeper 嗰條 link 啦，同埋呢條 MCDM 嗰條 YouTube 嘅 link 咧，我哋都會放入去嘅。咁啊，希望大家如果對呢個 topic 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詳細少少睇一睇呢啲 material 啦。亦都可能我哋今日講嘅內容有啲咩諗法嘅話，我哋都可以喺趣上面傾一傾。究竟大家嘅諗法係點樣樣咧？你去點樣去睇呢一個題目咧？因為其實咁樣講啦 ，TRPG 入邊咧其實有2個字已經 RP 㗎啦嘛。咁有啲人會從好似我同七月同學傾，咁佢會去睇role playing 係一個 game 係一個重要嘅 element。咁我哋去點樣去睇究竟 RP 呢樣嘢其實都佔咗即係講笑嚟講啊，都佔咗10% 啦，對於呢隻 game。咁究竟呢一個即係 RP 對於大家嘅睇法，或者係嗰個點樣去維持一個 RP， 點樣唔係一個 RP？ 究竟我哋會如果想自己做到嗰個 dimension 深少少，我哋可以點樣做咧？或者係究竟重唔重要咧？即係我哋要深入呢個 dimension， 即係可能講緊個深度要高啲嘅時候，尤其其實呢樣嘢對於玩呢個遊戲嚟講係咩一個重要嘅體驗咧？咁我哋會由唔同嘅作品啦、唔同嘅層次啦，或者係唔同去睇嗰樣嘢，點樣去深入去解釋呢一個概念啦。咁我自己就比較即係要由我師傅嘅呢個講法，由一個起點去思考呢個問題啦。咁亦都希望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 Marcofield 喺佢嘅節目入邊咧，就將 role play 就分咗2個唔同嘅字母啦，即係佢用一個細草 R 嘅 role play 同埋一個大草 R 嘅 role play 去咁樣去分嘅。咁點解要咁樣分咧？因為我哋唔定義清楚一個字眼嘅話咧，咁其實我哋係好難討論緊究竟我哋係講緊啲咩嘅。咁佢去理解呢個細草 R 嘅 role play 係咩咧？就係講緊你去玩一個遊戲，即係個 role playing game， 你去玩一個遊戲，
個遊戲會因為又會有一個角色啦，個角色會因為你嘅決定而成長，係啦。咁例如有啲咩咧？即係例如Baldur's Gate 咁樣，又例如我哋玩其他勇者鬥惡龍啊、Final Fantasy 啊，其實呢類型嘅遊戲都係我哋有一隊人，然之後你經過你唔同嘅決定，然之後一個角色就會慢慢咁累積一啲數值又好，累積一啲經驗值啊、物品啊，或者一啲等級咁樣啦。咁嗰個角色會越嚟越強大嘅，係啦。咁有好多類型嘅遊戲，我哋都係我能夠歸入呢個細 R 嘅 role playing game 嘅嘢啦。咁有啲咩唔係咧？有啲咩唔係？即係馬里奧就唔係一個 role playing game 啦 ，LOL 唔係一個 role playing game 啦。咁Minecraft 唔係一個 role playing game 啦，即係你個角色係唔會點樣成。當然你 external 嘅物品會增加，咁但係你本身嗰隻 character 係冇 character growth 嘅。咁其實用呢一個概念去分析或者劇情去分析嘅話咧，我哋好容易喺呢個世界入邊分辨到究竟乜嘢係屬於 role playing game， 乜嘢係唔屬於 role playing game 嘅。咁好啦，喺玩啲遊戲嘅時候咧，但係同一時間你可以有兩個唔同嘅玩法噶嘛。我哋用近期傾少少啦 Baldur's Gate 3攞嚟做例子啦。咁一個玩家你去玩呢隻遊戲嘅時候，你可以以破關作為目標，即係話我係唔理隻 character 本身，即係例如呢個角色當佢做嘅選擇可以完全唔理佢個 background story 去做一啲選擇噶嘛。然之後我就係以 optimize 即係最佳化我嘅攻擊力啊，或者我個遊戲策略去玩呢個遊戲。咁對於我嚟講咧，呢一個角色就只不過係一個 tools 或者一個工具，即係可能一個棋子，然之後個棋子佢本身個 background story 嗰啲嘢全部都唔緊要嘅。對我嚟講就係我點樣令到佢最佳化而得到我要嘅結果，即係話例如喺嗰個場景我贏到，我要達到某個故事物，或者我要打到某一隻 boss 咁去做呢啲目的。咁呢個係屬於細 R 範疇嘅嘢。咁但係咧，去到後期少少咧，即係當一個人喺玩 role playing 玩得耐嘅時候咧，其實你開始會發覺嗰個角色嘅諗法同你個人嘅諗法係唔同嘅，即係有一個玩家嘅 objective 同埋角色佢 objective 開始有一個分歧或者分野。咁呢一度我引一引啦，我哋叫有一引Bernard Lee Mulligan 啊 BLM 即係Dimension 20嘅其中一個主要我最中意嘅 GM 啦。咁有一次佢訪問佢講過一句說話，我覺得係幾 inspirative 嘅。咁佢講咩咧？其實對於 GM 同對於 player 嚟講咧，佢哋嘅 interest 咧係同 PC 即係隻 player character 本身唔係好難拉嘅。咁講緊咩咧？就係話一個 PC 喺佢嘅世界入邊，佢的而且確係面對緊一堆困境。例如我想去達到某啲目的，即係我諗住救我條村莊又好，我諗住我成為世界上最強嘅劍豪咁樣，係一個 PC 嘅目標。咁對於佢嚟講，其實佢最想就係好迅速咁達成呢個目標，然之後咧冇任何付出任何代價，然之後好簡單嘅，即係一個美滿嘅人生。大家如果喺正常生活，大家都係咁樣啦，最好就無風無浪，然之後我哋就得到我要嘅結果，咁係最開心噶嘛。咁但係對於 GM 或者對於嚟參加玩嘅 player 嚟講咧，其實佢有一個矛盾位嘅，即係佢會想隻角色好，大部分人都係咁樣啦，即係佢會想隻角色好，但係同一時間佢係想要一個 narrative， 即係有一個 story， 然之後呢個 story 咧，佢哋會唔介意隻角色可能經過一啲苦難或者係即係彎彎曲曲咁去完成一個旅途，佢哋嘅目標其實係一個好睇或者一個 dramatic 或者係一個讓人哋容易即係自己有一個 experience 或者記得嘅旅途。咁呢一方面其實同個即係 PC 同 player 本身係有呢一個間隔，亦都 GM 亦都係好嘗試即係佢諗咗條個 PC 諗咗條好直接嘅路去達到嘅目的都好啦，佢都要去攞一啲板出嚟隔開，扭唔知可能行多2-3個山頭咁樣去要拐唔同嘅彎，即係話你諗住完成呢件目標嘅時候咧，發覺我突然間又要做多啲嘢，因為
個樂趣係來自旅遊之中，亦都來自角色嘅每一個決定之中啊嘛。咁玩家其實去由頭先講緊細緻嘅 RP 去到大致 RP 就係講咩咧？你要明白你個角色自己嗰個，即係我哋做咗一啲人設俾一隻角色，但係我哋係咪真係尊重緊呢個背景嘅設定咧？我哋係咪真係有用佢嘅世界觀去睇呢個世界，同埋佢嘅情感去做呢樣嘢咧？好多時候我哋會玩 TRPG 着迷嘅地方，唔係為咗即係有啲人係啦，即係其實呢兩樣嘢係冇矛盾嘅。咁但係對於一部分人嚟講，就係話我想嘗試由一個唔同嘅人嘅角度去體驗一個旅程，係啦，用佢嘅世界觀或者佢嗰件事去冒險，而同我本身喺一個2025年香港呢個咁嘅地方唔同嘅一個諗法去做呢樣嘢。咁開頭嘅時候咧，大部分都會用啲接近自己嘅 character 或者咩嘅去開始嘅。咁慢慢就會開始加入我想試下一啲唔同嘅元素啊，或者係點樣係啦。咁我哋就去到下一 part 啦，就係話有唔同嘅玩家其實有唔同嘅即係唔同嘅目標同埋 objective 啦。咁好啦，我哋如果去開一隻 D&D 嘅遊戲或者一隻 TRPG 遊戲啦，有啲玩家係為咗能夠去呢個世界入面玩，或者佢去諗嘅時候就我係用一個我砌一架我成日都用呢個三步，好似砌一架四驅車或者砌一個模型嘅角度去放入呢個世界度。然之後點解我要有呢堆嘢咧？因為我要喺呢隻 game 度玩，我就需要去俾呢堆嘢啦。咁我目標係令到所有嘢都 optimize， 令到可以做到我即係作為我一個 representation， 或者如果係啲人啲故事嘅話，就似一個神，然之後去放一個 avatar 喺呢個世界入邊，然之後佢就代表我啦。咁然之後我要點解我要 set up 呢堆嘢咧？就係因為我要去體驗呢個世界，我就需要去 follow 呢堆 rules， 所以我去做呢樣嘢出嚟。係啦，咁其實呢一種中意呢一種玩法，其實係都無可厚非，同玩你去玩 GTA 或者你去玩唔同嘅遊戲一樣嘅。咁佢哋會去玩呢樣嘢，就係話我想係玩個遊戲，然之後去做一啲我喺現實生活上做唔到嘅嘢，而喺一啲 video game 本身，亦都可能係即係個多可變性未去到我能夠提供到即係滿足到我嘅需要咁樣啦。咁喺 TRPG 嘅世界，咁大家都係去講就做到一樣嘢啦。咁可能呢樣嘢係佢哋吸引佢哋玩遊戲嗰樣嘢啦。咁喺Markovia 入邊咧，佢就講呢一類型嘅遊戲，即係話我淨係需要設計一個外貌，然之後我去擲色仔，去決定佢嘅 stat、佢嘅 skill。咁我要俾個名佢，咁但係佢嘅性格咧，或者佢嘅動機係唔係咁重要嘅，對個玩家嚟講。即係我只需要一個 vehicle， 即係好似一架車咁樣，跟住佢做到我一啲functional requirement 啦。咁中文應該係功能性滿足到我要做嘅嘢，即係我一個聖騎士，然之後我可以用智勝斬，然之後做啲咩，做出幾多傷害，然之後我想得到嗰一樣嘢。去到呢個位就停止，然之後我去 experience 個世界。呢一個係一個 valid 嘅 gameplay 嚟嘅，係啦。咁但係呢一類型嘅玩家對於 RP 或者 role playing 嘅要求就比較少，即係比較少啲啦。咁佢哋可以玩得好開心嘅，即係話我有一個 GM，我中意就係做大家一齊一個競技式嘅，大家一齊落場去做一個競爭式，或者係以即係我咪 spam 一堆 zombie 出嚟，或者 spam 一堆 goblin 出嚟，然之後大家去一齊好 enjoy 嗰個過程。咁我可以 let off 一啲 steam 啊，即係可能翻工壓力啊，咁我處理到，或者我去有俾少少劇情佢去做到成件事咧。其實一樣嘢係一個佢哋玩得開心就 OK 嘅嘢啦。咁但係第二樣嘢就係，如果大家想去從另一個角度睇，如果由一個，然後再複雜少少就係我哋叫做one dimensional 嘅 character。
咁 one dimensional character 咧，其實喺好多影視作品啦，或者喺唔同嘅即係 TRPG 都會出現嘅，但係主要會喺一啲NPC 或者係一啲簡單少少嘅玩家嘅設計角色入邊會出現啦。咁 one dimensional 嘅角色即係講緊啲咩咧？個角色係有一定嘅獨特性，即係例如Micopi 嗰個 case 就係可能我雪姑七友嗰7個小矮人，咁其實佢哋每一個都有一個性格嘅，即係話例如有憤怒、有眼瞓咁樣，或者一個happy 咁樣，佢永遠都好開心嘅。咁呢堆 character 有佢嘅存在價值嘅，即係話我呢個 character 成日都好開心啊，突然間佢一日佢愁眉苦面咁同呢個主角講，然之後講一件事，然之後嗰件事可以因為佢同佢本身嘅角色嘅唔同或者差異，令你感受到呢一個係一個好特殊嘅 moment， 呢加重嗰個事件嘅感覺，係啦。咁呢個世界係需要有好多唔同嘅 one dimensional character， 因為如果你全部人都太複雜嘅話，其實會個劇情冇 overload 嘅。咁亦都好顯淺咁樣可以俾即係我哋去一個旅館，然之後個旅館嗰個老闆就係一個尖酸刻薄嘅人，或者咁樣嘅話可以好獨特嘅 character， 然之後佢突然間對一個人好好，咁點解佢會咁樣好咧？咁我哋就會開始去諗究竟呢個角色同埋嗰個故事之間嘅聯繫或者咩？咁又唔可以叫佢哋 filler character 嘅，咁佢哋喺呢個世界入邊能夠去俾到一個意義同埋一個 feeling 或者一個氛圍出嚟啦。咁但係咧one dimensional character 咧就冇一個即係長遠嚟講，佢唔會有一個角色嘅成長，或者佢唔會有一個internal conflict， 或者係去表現到一啲嘢。咁但係當然你表現得可能要長時間啦。頭先講 NPC 可能因為佢哋每一個出場嘅時間都好短，你根本就唔能夠好難，除非你做一個 recurrent character 啦。如果唔係，你好難去表達到佢而家原本係咁樣，佢下一次就會變咗咁樣樣，佢要持續地出現啦。咁但係如果用一個玩家角色，即係話喺成個 story 入邊，你嘅 spotlight 佔嘅時間會比較長，亦都能夠可以慢慢到表現呢啲嘢嘅話咧，咁其實咧以一個再深度多少少嘅角色會比較好嘅。咁當然啦，一個維度嘅角色已經比頭先沒有維度嘅角色好，因為我哋已經係由一個玩家同埋角色之間開咗一個屏障咁樣啦，即係有一個分歧喺兩個人唔同嘅性格同埋身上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即係 step up， 然之後令到自己個 RP 嗰個 depth 會開始增加嘢啦。咁我哋再嚟就去到一個 three dimensional 嘅角色啦。其實我哋之前去訪問同阿Chris Bonfire 嘅訪問入邊啦，我哋同阿 Brian 係有提過呢個問題嘅，即係問題啦，即係佢去想去創造一個角色。個角色佢係期望能夠睇到呢個角色由開始嘅時候去到結尾嘅時候係會有唔同嘅，即係未必係好或者差咗啦，但係會有一個因為一個角色面對一啲事件而開始有一個內心嘅掙扎，或者佢開始去諗究竟我個角色喺呢個時候我要 make 咩 decision 咧？我個 decision 會唔會隨住我嘅價值觀，會唔會隨住呢一個經歷而有一個改變，可能變咗一個更加好嘅人，或者變咗一個更加壞嘅人咧？係啦，咁呢個補充啦，即係一個深維度嘅角色，唔代表佢要有一個口音，即係可能講緊voice acting， 或者係一個好誇張嘅表演，而係佢自己有個動機同埋矛盾。即係例如開頭，例如我曾經設計個角色咧，開頭佢一開始就係我係由呢個叫做屍體堆爬出嚟嘅一個角色，即係話我完全唔會相信呢個世界所有人。我亦都個角色亦都要對所有人做嘅嘢都好均真嘅，即係我個角色係唔想欠人所有嘅嘢，係啦，即係覺得大家都係交易嘅啫，大家都係利益嘅群體咁樣。
由呢一個角度去切入，其實跟住佢慢慢成長嘅時候，開始我懂得去即係相信其他人。原來呢個世界有人係願意唔係純粹因為利益能夠同佢交到朋友，或者係作為一個有深度嘅嘢。咁呢一個係我亦都係期望緊嗰個角色能夠經過呢啲經歷去慢慢一個軟化或者係一個成長嘅概念啦。咁我其實我呢度講一講啦。其實我覺得所有嘅影視作品又好，或者 TRPG 作品都好啦，其實最能夠反映一個人嘅價值觀或者一個角色嘅價值觀咧，係當佢面前有幾個選擇，即係話佢有一個天平，然之後佢覺得 A 呢樣嘢同埋 B 呢樣嘢放上去，佢只能夠做到一樣嘅時候，佢究竟選擇邊樣嘢就係對於佢嚟講，佢嘅價值觀係比較優先嘅，係啦。咁而當佢可能 campaign 頭同埋 campaign 尾，佢願意做嘅選擇唔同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好明確個角色，唔好講成長啦，至少係一個轉變嘅一個 indication 啦，係啦。咁係啦，咁呢一啲嘢去到我哋要建構一個故事去表達呢樣嘢咧，咁其實好講究竟 GM 同埋個 player 嘅 communication 啦，即係話我期望緊呢個角色，我有呢個位係佢會諗住想轉嘅，咁 GM 要俾到一個劇情一個 choice 係呢兩樣嘢放喺個天平上邊，先至能夠令到個玩家角色有機會去作出一個新嘅抉擇，係啦。咁我哋先講由GM 其實同 player 同一時間都要去即係去睇呢個 role playing 要做到 enrich 到嘅話，其實點樣去開始去諗咧？咁我諗我自己去寫劇本咧，其實我叉開講啊，我自己寫劇本其實好多時候我會幫啲角色去定一個 MBTI 嘅即係佢自己 MBTI 係乜嘢啦？佢究竟理解呢個世界嘅方式啦，佢去表達自己嘅呢個世界方式啦，佢有一啲核心價值觀啊，咁佢想做啲乜嘢？佢想喺呢個世界入邊，佢點樣去睇唔同人嘅關係啦？咁呢個亦都係MCDM 個即係 McCoffee 嘅 video 有講嘅，即係一開始呢個角色究竟 NPC 又好PC 又好，究竟佢想做啲咩咧？係啦，究竟如果佢係一個復仇聖騎士嘅話，冇明顯嘅復仇啦，咁或者係佢係咪想去達到一啲目的咧？佢咪可能揾翻自己屋企人咧？佢守護緊一啲價值觀咧？係啦，即係我有一啲嘢係佢好渴望去尋求嘅，佢先咗喺呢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點解一個人會去干犯一個咁危險嘅職業？點解我唔去做一個普普通通嘅人就算咧？我要去一個冒險隊去用一個咁 risk 嘅方式去得到我嘅目的咧？咁呢個動機係呢個動機係你好容易能夠拿捏到一個角色佢點解咁辛苦都喺度，咁你好容易就由嗰邊 derive 到佢對於呢件事究竟會有咩反應咧？如果你有一個持續嘅動機嘅，係啦，即係話我要去頭先講，我哋去尋仇或者係去保護家人。如果有一個持久少少嘅動機嘅話咧，咁我哋 throughout 成個 campaign 都用同一個動機，我都可以做到呢隻 character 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我話例如你個動機好容易被滿足嘅，即係我要去揾翻我嘅家人翻嚟，咁我一揾到佢我就完噶咯，即係我脫離冒險噶咯。咁你就到時就再諗過，我嗰陣時咧我就要為咗保護我呢啲家人咧繼續去生存落去啦。咁頭先我哋講咗啦，最基本嗰個角色你要定位到佢動機係乜嘢啦。第二樣嘢就係話呢個動機係咪真係佢想要，就係佢想要嘅嘢咧？即係話動機背後可能有一個 subtext 嘅。我哋如果寫劇本或者去寫，即係我講戲嘅劇本啦，或者去寫故仔嘅話，好多時候一個角色佢自己講緊嘅嘢，或者係佢諗住嘅一樣嘢，其實唔係佢真正嘅理由。其實對同人生都一樣，即係我好渴望所有人都中意我嘅原因，可能係如果人哋唔中意我嘅話，咁我嘅價值咧就會受到可能同我嘅抄碼有關定點樣樣啦。咁例如想報仇，
或者係想報仇嘅原因，可能佢嘅仇人喺以前你會發覺自己好無力，保護唔到自己家人，然之後想通過報仇呢個行為嚟去驗證翻自己而家已經係強大，佢足夠保護到自己。佢原本嘅原因就係因為對於自己能力嘅不安感，佢源自於佢對於力量覺得呢個世界實在太脆弱啦，因為細個經歷過呢啲嘢咁樣。咁即係講緊潛台詞或者 subtext 佢真正嘅動機，呢個係好容易去俾多一啲深度去一個角色嘅內涵嘅，即係話佢係想變成所有人嘅，即係可能講緊世界第一劍豪咁樣。咁世界第一劍豪嘅原因係細個嘅時候去學到咩嘢，或者係話我想去揾到一個地方能夠煮到餵打到所有人嘅。係我大家熟悉嘅朋友知道，我就係背嘅 One Piece 嘅角色表啊嘛。即係或者我要揾到呢個世界能夠治療呢個世界所有人嘅萬能藥嘅。咁呢啲都係一個即係基本嗰個角色嘅動機，即係佢要去繼續冒險嘅動機。但係嗰個動機嘅潛台詞究竟係咩呢？就係話我發覺呢個世界好多人食唔飽，我細個嘅時候深切感受到呢個痛苦。即係冇嘢食嘅痛苦，所以我諗住用一個方式去令到冇人需要去再經歷呢個痛苦。我要去整萬能藥嘅原因係因為我經歷過親人喺我身邊因為醫唔到病而死亡嘅痛苦，所以我唔想有人再有呢個痛苦。係啦，呢啲係角色嗰個原因嘅背景嘅原因，亦都佢係一個 subtext 或者係佢係一個終極佢自己價值嘅 fulfillment。如果能夠拿捏埋呢個潛台詞嘅話呢，咁一步一步咁樣，你就會更加知道個角色我喺呢個情況之下同佢個價值觀或者佢個諗法，究竟佢會有即時有咩反應呢？係啦，咁呢個就會能夠令到你個角色嘅其實最主要係個角色嘅動作本身係一個連貫性啊，即係 consistency 啊，亦都係個 consistency 隨住時間有機會去改變，但係你唔清楚個核心究竟咩嘅時候，你又好難去俾一個成長或者一個改變佢。係啦，咁有好多即係有一啲誤解啦，咁啊 Kofi 講過啦，即係喺佢個 video 入邊，咁我哋呢度都 touch 埋啦。咁其實頭先大家有聽嘅話咧，其實我哋主要係講緊嗰個 character depth 嗰個同埋個 dimension 啦，係講緊嗰個角色究竟有幾鮮活，即係話究竟我哋覺得呢個角色係唔係一個人嚟咧？係啦，因為角色本身唔係人，咁佢係有一個人嘅 attribute 落去，而我哋將一啲人嘅 attribute 去放入一個個體入邊啊嘛，咁。個體話人本身係一個好矛盾同 conflict 嘅一個概念嚟嘅。如果你太即係冇乜深度嘅話，其實你就會覺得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故事嘅其中一個過場嘅角色啦，我唔知點講。咁但係當你去到有一個深度，佢係一個 conflict，佢係一個 desire，咁樣嘅時候咧。無論玩嘅人都好啦，你自己都好啦，你就會感受到呢個係似係一個有血有肉、有渴望、有慾望、有錯誤、有成長嘅一個能夠令到你共鳴嘅角色。係啦，我哋去追求深度嘅原因係想令到角色有呢種共鳴，同埋你能夠由佢嘅角度去睇，佢嘅世界觀係咁樣樣，而佢。可能係一啲苦難或者係一啲事情之間去感受佢嗰個世界，係啦。咁嗱，我哋頭先睇就係話，我哋去睇究竟呢個角色就係佢自己本身嗰個構成同埋佢嗰個運行究竟係點樣樣啦？同你去同個 player 去點樣去表達呢個角色係冇直接關係。咁當然你做一啲行為咧，即係話我去講緊我去。role playing 緊嘅時候，我喺個 section 嘅時候，我講我打呢隻哥布林，我估佢 AC 係19，係咪太過 AC 係13咁咧？然之後咧，我而家咧就用
我而家就用呢把劍，然之後咧我有加5嘅攻擊力嘅 total 加埋個 bonus，所以咧好容易打中佢。如果你用一個咁樣嘅方式嘅話，咁好容易會有個抽離少少嘅，即係太你 mention 得 game mechanic 多嘅話咧，其實你難啲去投入嗰個角色。咁但係當然啦，咁唔係代表你需要我一定要用某一個 character 嘅某個聲，或者係我點樣去好 dramatic 咁去描述嗰樣嘢。當然係會令到大家喺個 section 能夠融入啲，或者我去 feel 到嗰個世界究竟點樣樣啊。咁但係我諗最重要去令到人中意呢個角色，除此之外，最重要係嗰個角色嘅內部同埋佢自己個動機嗰樣嘢。咁第二樣嘢就係講 metagaming 啦。咁其實 metagaming 咧係一個好闊嘅字眼嚟嘅，即係可能會同哈姆雷特一樣啦，即係話究竟點為之 metagaming 咧？我對我玩家嘅知識同角色嘅知識唔同，咁然後我用玩家嘅知識嚟幫佢做一啲決定咧，先至為止 metagaming 嘅嘢。如果玩家同玩家討論，或者由玩家同角色嘅討論，其實未必係一個 metagaming 嘅嘢。如果你未必有個優勢去俾佢哋離開隻 game，即係由一個上帝視角去睇呢樣嘢嘅話咧，其實對我嚟講咧，或者對 Mokofio 嚟講咧，嗰個就唔算 metagaming 嘅。係啦，即係我唔會因為我個 character 好清楚知道嗰隻係一隻 beholder 嚟㗎啦，咁然之後 beholder 咧我就因為我即刻上網 Google， 或者係我本身就知道 beholder 咧嘅 skill 或者佢 DC 係幾多，咁然之後嗰啲咁去做呢樣嘢嘅話咧，咁其實如果個角色係有一定理由去知道呢樣嘢嘅話，其實都唔構成一個 metagaming 嗰個。我有聽過有啲朋友係話我用一個用叫做 out of game， 即係我哋上次同七月講到啦，佢係唔中意人喺入邊去 player to player 咁去討論一啲，咁每張 table 嘅方式都唔同啦。我就我覺得 player 同 player 溝通其實冇乜大問題嘅。咁但係你要做到嘅就係頭先我哋講你至少要做到你玩家嘅資料同玩家角色去做到一個分隔。有啲人係做唔到嘅，有啲人就係話我個玩家知道呢樣嘢，我個 character 就可以繼續做嗰樣嘢啦咁樣。咁如果我諗做到呢樣嘢嘅情況之下，然之後去做一個 organize， 我諗其實對於我嚟講係 acceptable 係啦。咁然之後第三樣咧會令到大家 roleplay 得唔開心嘅嘢啦，或者咁講啦，就係話我哋去好多時候睇直播。即係講緊可能睇 Critical Role 啊、Dimensional 20啊，即係外國少少啦。咁好多時候佢哋玩個 TRPG 咧，其實某程度上係一種 performance art 嚟㗎，即係已經係好 dramatic 咁去做一啲表現，或者係去做一個好刺激少少嘅角色啦。咁佢哋係有啲時候會推一啲 one dimensional 角色，因為容易啲理解，亦都容易啲 market 嘅。咁但係如果你去到自己玩個遊戲嘅話咧，其實你唔係玩俾人哋睇嘅，你係淨係圍內呢堆玩家同埋個 GM 一齊去玩呢個遊戲。呢個好耐之前我落班傾過一次，即係你係 enjoy 緊個遊戲，咁所以你應該 part， 即係你未必係需要去受到即係上邊即係人哋做 performance art 嘅人嘅影響啦，咁或者係我自己究竟你究竟想要一個點樣嘅 character 啦，係啦。咁再嚟下一 part 啦，我哋講究竟 DM 點可以鼓勵啲玩家去 roleplay 多啲咧？係啦，咁其中一個方式啦，係啦，究竟你嘅角色會點樣回應，而唔係玩家會點樣回應？即係話或者你去提啲呢個我聽Berlin 都講過，就係話我去問你隻 character 感覺到啲乜嘢？即係話喺呢個時候哥布係點樣去睇呢件事咧？即係當有隻叫哥布林嘅角色咁啦，叫阿哥布咁樣。咁係唔係你個玩家究竟點樣睇咧？係啦。咁或者你去挑戰佢嗰個，即係佢可能有啲 metagamic 嘅 trait 係嘛？
呢一個動作有機會係玩家你嘅動作，而唔係你個角色嘅動作，即係嗰個決定係咪個角色都係咁樣諗咧？係啦，咁亦都去增加啲獎勵啦。我諗呢個都好多朋友會做噶啦，即係話如果你去好似入你個角色嘅，或者係你去犧牲一啲你本身呢個 game mechanic 嘅動作，即係我做一個我哋叫 suboptimal 啦，即係唔係 optimal， 但係同個 role play 好合適嘅嘢，你俾翻呢一獎勵佢啦。咁好多時候有啲時候玩家去做一個 optimal 嘅嘢係一個好 straightforward 嘅諗法嚟嘅。但係當有一個角色係佢特登去做一啲符合我人物性格，即係我係一個好 coward 嘅角色嚟㗎啦。我假設咁喺個時候去決定逃走，而唔係去追佢。雖然你嘅隊友係亦需要你幫手，咁呢啲情況之下咧，咁其實你應該去鼓勵緊呢一啲咁樣去做。同埋如果玩家嚟講嘅話咧，其實我會建議大家一開始設計角色嘅時候，已經去加入一啲本身就 conflict 嘅 character， 即係可能係佢本身係好想做一樣嘢，但係佢嗰隻角色從來就係做唔到一樣嘢嘅。即係例如佢會想人哋無條件咁對佢好啦，或者去一個友誼或者咩啦，咁但係佢係完全唔能夠信任任何角色，或者唔能夠去要人，即係要人哋去覺得對人哋有價值先至令佢安心咁嘅一個狀態啦。咁呢一啲 internal 已經有 conflict 嘅 character 咧，咁就容易啲去慢慢咧 adjust 嗰個角色嘅成長啊，或者係佢去點樣通過呢個冒險而去獲得一啲嘢。好啦，今集大約到嚟呢度啦，咁我哋做一個總結先啦。咁其實你話去 enjoy 一個 TRPG 嘅 section， 即係玩 D&D 又好，玩其他 game 都好，係咪需要即係 role playing 係咪一個 necessary 嘅定係必須要嘅嘢咧？咁其實你要 enjoy 一個 game 未必係有呢樣嘢。咁但係好睇你究竟想喺一個遊戲，或者你嘅朋友，或者係嘅 KP 本身，或者 GM 本身想喺呢個遊戲玩緊呢個類型啦。咁我會自己係中意玩一啲大 R 少少嘅，即係去講緊角色咁深度，或者去講一個 narrative 或者個 story 嘅 game 多少少嘅，係啦。咁如果你係覺得你都想由呢個方式去玩呢個遊戲嘅話咧，咁你可以盡量由一個細 R 開始，慢慢可能由0 dimension 慢慢去到1 dimension， 再先至去到3 dimension 嘅角色，即係我哋講緊一個角色嘅深度啦。咁但係前提都係要你玩得開心，因為我哋其實都係玩俾自己睇啫嘛。咁你有一班朋友，大家覺得我係想去有一個 deep role play 少少嘅 section 嘅話，咁就慢慢去加入呢啲，嘗試下唔同嘅方式去玩呢一樣嘢咯。咁再講多次啦，咁我就好推薦大家睇MCDM 嘅片嘅，因為佢由一個設計師嘅角度去分析，或者去講呢樣嘢點解會咁樣，究竟我哋呢個 game 嘅 culture 究竟係點樣咁樣。咁亦都多啲喺趣上面同大家討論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多啲 engagement 啦。今日有個朋友都係即係好多謝佢，就俾一個 feedback 我哋同阿七月同學嘅一個討論啦。咁其實都放好多心機落去做嘅。咁雖然都係我其實做嘅過程好開心，因為都係一班朋友去傾，即係深入一啲 topic 啦。咁嚟緊都仲有1-2集節目我哋未上嘅，因為我發覺嗰次同佢傾咗，而家出4集啦。咁其實我諗仲有2-3集到啦，係啦。發覺一開始講就講唔停咁樣，咁所以都好多謝大家中意我哋嘅節目啦。咁我哋會繼續去揾唔同嘅人出嚟，不過呢排就有少少傷風感冒啊咁樣啦。咁做嘢就慢咗少少。你見我讀信咁耐，我都係讀咗一篇咁樣。
咁但係我哋會 keep 住去努力去放一啲新嘅 content 上嚟嘅。咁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關注啦。咁我哋今集暫時到呢度為止。咁啊，多謝大家嘅時間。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如果想緊貼我哋嘅節目更新嘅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如果想同我哋互動或者俾意見我哋嘅話，歡迎嚟到我哋嘅趣同埋我哋嘅 Discord。喺節目下面嘅備註欄咧，已經有我哋嘅 Linktree link 咧，你就可以揾到我哋嘅資料噶啦。咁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